唔該晒 J 風為我哋唱出 Baby Shark DSE Remix， 繼續廣東歌陪跑組。禮拜咧將會係我哋嘅 DSE Special 啦，咁啊 DSE 就開始咗 around 一個禮拜左右啦，咁咧呢個禮拜咧，我想話俾啲同學仔知啊，即係佢哋考試，但係佢哋係 not alone 啊，所以咧我咧就揾嚟一啲真係最 update 嘅，今年佢哋啱啱考完呢個 DSE Oral 嘅題目。係，即係中文 oral 就冇咗好耐噶啦嘛。點解咁做啊？點解咁做？即係覺得冇乜意思啊嘛。我諗係因為可能見到市面上原來呢啲同學仔，又或者而家嘅年輕新一代嘅歌手都好識說話技巧啊，好似你咁樣。哦，係啦。但係佢唔係訓練你個，我哋而家係咪冇訪談㗎？唔算訪談嘅，嚴格嚟講算係少少測試。要考試啊 ？OK， 收到係今日有考生洪家豪喺度嘅。係，大家好，我係1號考生洪家豪。係因為你真係1號考生啊！呢對係啊，我會陸續考唔同第一個就係，好啊好啊，你第一個啊，好好啊！我細個係好驚考試嘅，即係唔出聲嘅，係完全睇你唔出。咁我都係屬於喺讀書時期嘅反叛分子嚟噶嘛，咁所以就都係冇心向學嘅，所以都係唔好係。你嘅唔講嘢係出於反叛咯，係啦，有型咯，係啊，係啦，就唔係即係口吃啊緊張嗰種講唔到啊嘛，係啊，係，所以我覺得呢些題目咧，如果用中文作答嘅話咧，難唔到你。同埋佢都唔係佢嗰個考試嗰個討論都唔係講嘢嘅，即係你係有一個標準嘅開場白，然後有個即係好似背緊一啲嘢，然後你一定要有講到啲什麼論點啊嗰啲，哇好複雜喎！而家講嘢都唔使咁。係，同埋佢有個框框嘅，即係嗰啲咩共識題咧，去到最尾其實你要轉彎噶嘛。哦，係咪有嗰啲咩最後要得到共識，或者最後係要有各持己見咁樣？係啦，係啦，完全係我覺得唔配合你人物設定嘅。同埋人生都唔會啦，你到而家你有時可能有啲決定或者要點樣，其實你都唔會無啦啦講下又最後和議咗，或者各自己見，你都係會即係將來都係 compromise 咗噶嘛。所以都係冇計。呢啲真係說話技巧咯，所以唔係未必係出於真心嘅。今年我睇翻咧，佢哋英文 oral 嘅題目咧，我真係抽翻出嚟。跟住就按照唔同嘅歌手俾唔同嘅一 set 佢答啦，咁跟住落嚟你就會聽到係1、2、3、4、5、8條問題，咁你照直答得噶啦。但我覺得佢哋跟得好貼喎，即係佢哋出題目係根據時事，即係個時尚噶嘛。係啊，好潮噶嘛，好潮噶。我可以舉少少例子，好似佢哋第一題係同張家朗奧運有關。係啦，咁就同少少我諗現代社會發生緊嘅事係緊貼嘅。咁啊，你嗰 set 題目咧就關於咩咧？關於 phobias 啊，驚恐啊。咁啊，第一條啦，你認唔認識任何人係好驚動物嘅咧？我要答幾長噶？即係一般答咁樣噶？其實我真係唔知幾長喎呢個。我諗你答完你要答嘅嘢就得噶啦。我都有冇認識啊？好似冇喎。驚動物嘅人冇一個，即係佢唔會驚晒。我應該大家都係可能驚某種動物咯。即係你話喂，蛇咁樣，大部分人都驚啦。即係有隻獅子喺你面前出現，大部分人都會驚啦。咁但係如果係驚貓貓狗狗嘅話，又通常有啲人驚狗又未必驚貓咁樣，所以驚雀仔又好多，但係又未必會驚。係咯，所以我諗起你講雀仔，我就諗起咯，即係雀仔你驚唔驚啊？我唔驚啊，但好多人驚雀仔噶嘛。係啊，雀仔其實又算好多人驚咩？我覺得一半半喎。我知少爺尖好驚，一半人驚雀仔都唔夠多人驚雀仔咩？哎呀，我俾你激到啦！係咯，唔啱啊！喂，即係你雀仔，唔係因為其實嗰樣嘢係講緊係個你見到嗰個動物嘅機會率，同埋你去驚佢嘅，你驚嗰樣動物到底你見到個機會率有幾高嘛？我夠驚鱷魚啦。但係我唔會成日見到鱷魚啊嘛，但係個雀仔即係成日都會見到，咁你驚就真係你真係咁呢個就係我會形容為驚動物咯。揸車係咪特別驚雀仔？都冇嘅。係咩？而家揸車係反而驚啲貓貓狗狗、野豬嗰啲。唔係我個 friend 好驚雀仔，係因為驚佢屙污糟你架車。
呢種嘅哦另類。咁呢個係要即係室外就係咯，你基本上拍樹底就一定係會驚噶啦。係啊，暫時冇識任何人係什麼動物也驚，貓狗都係咯驚。，即係局部咯，通常都係局部驚咯。我頭先嗰條答得幾好啊，係啊即係又有好有邏輯，係啊驚係要計埋你紀律見到佢，係啊 Yes, very nice, very good. 有邏輯 Yes, sir. 好啦，第二題啦，Who do you turn to when you are afraid？驚嘅時候揾邊個咧？喂，我都想知咯。哦，原來 Who do you turn to 係即係你會揾邊個？係。驚嘅時候揾邊個？可以揾邊個啊？可能會抒發，佢未必係一個協助咯，即係可能係一個抒發咯，即係例如會喺嗰啲 WhatsApp group 度講下，即係哇好驚啊！冇對象㗎，你可以喺個 group 度講嘅，即係第一時間你唔會 pop up 某個人嘅。冇乜喎，真係。其實因為你遇到好驚嘅情況底下，可能我啲男仔 friend 咯，即係萬一有啲咩事，佢哋會出嚟幫到我嗰啲人咯。即係你可能有啲，可能譬如我喺九龍好驚嘅話，咁我媽咪喺屋企，咁其實你同佢講都冇用噶嘛。即係我會揾啲嗰頭係啊理性人咯，所以就好理性啊！係啊理性。我會即刻諗起啲同自己好 close 嘅人咯，即係覺得佢可以講啲説話安慰下我自己啊，但係佢冇，似係邊個幫到手啊揾邊個啊？係咯，嗱，即係你哋啲女生就係會求安慰，我哋係求幫助噶嘛。即係你係咪真係幫到我，同埋我安慰完你都冇用，唉，所以一匹布咁長，係咪啊，阿妹？啊 sorry，係啊，阿妹啊，大家可以知道啦，佢透露咗人名出嚟啦一。齊講啦，係啊，一齊講係。第三條咧，呢一個可能你會用呢條問題幫到啲考生都唔定。係佢問 How would you help a friend to overcome the fear of public speaking？ 即係佢哋要喺公眾面前講嘢嘅時候，你點樣幫你嘅朋友咧？佢好緊張。我自己覺得咧，係喺一個即係如果你能夠即係老生常談，就係你多啲啦，即係經驗越多，咁你就會少啲驚啦。咁但係如果冇呢個機會，即係你未必會有呢個機會噶嘛，你可能有機會可能喺學校嘅組會講一次嘢，就係人生即係最緊張嘅5年嚟第一次咁樣，你都係最後一次啦。呢5年中學生涯冇得訓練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背咗佢咯，即係將所有嘢背咗佢咯。即係例如你嘅，即係其實有少少似叱咤攞獎嗰個借言啊。你背咗幾耐啊？好快啫，咁嗰啲都係好邏輯性嘅東西。嗰啲其實背咗佢啦，即係然後再可能有少少 body language 咁樣，即係你要都係背埋咯，即係唔好有任何嘢係即興咯，你當背咗佢啦。即係有時我哋唱歌都係噶，即係可能比較緊張或者第一次唱嗰啲歌或者點樣，可能第一次去一啲大場合唱，默翻嗰樣嘢出嚟嘅咋。我都有個提議喎，呢個提議係因為你不知不覺俾咗我，你可能都唔知嘅。近排叱咤 press con 嘅時候啊，咁咧我無意間就問你，我哋咁緊張啊，最近 press con 喎，要講嘢喎，跟住你答我咩啊？你唔記得㗎？咩緊張啊？平時唱歌先緊張嘅啫嘛，即係講嘢咁啊嘛。係啊，你係覺得講嘢啫喎，點會緊張啊？因為唱歌就因為我有啲更嚴重嘅驚恐啊嘛。冇錯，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你驚係 public speaking 嘅話，你可以試下 public 聲型先咯。即係如果你黐線，但唱係你冇歌你都 overcome 到，但係個問題嗱，打咗大佬先，你都傻嘅。而家如果同你講，阿孫你咧聽日早會咧就要對住全校唱一隻歌，一定驚過大事，驚過講嘢。你就會發現我都未講過嘢，我又要去唱歌。你冇㗎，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唔成立，只不過係因為我份工係唱歌啫嘛，唔成立嘅我覺得。我覺得成立，因為唱歌對我嚟講係難過講嘢好多啊！你講得太啱啦，係咯。所以如果你試過唱歌，你 handle 到啦，你就即係好似你咁啦。得唔得㗎？你咁一交先。咁啊，跌一跤先，跌完你都真係起想，即係翻，即係個自信心冇咗㗎啦。係啊。我想知我答呢個提高分啲，定係洪家豪答俾提高分啲？你 inbox 我哋話我知，係專業老師。好，跟住下一條啦。我會話除咗考英文啦，或者考佢思維之外咧，都係幾考一個人嘅成長與發展一路以嚟嘅經歷嘅。佢問年輕人嘅恐懼點樣影響到佢哋嘅自信啊？好深啊！呢條真係擺最後啊，我覺都一定有噶，因為咧，即係譬如其實都分好多個層面。假設你年輕人對唱歌有興趣，
咁你報咗個學校嘅歌唱比賽，咁其實你係一定會有恐懼，就係台下嘅同學嘅目光啦。咁然後你又另外第二個恐懼，你就會驚出錯啦。咁其實都一定會有恐懼嘅喎。咁呢一啲嘢就會令到你上到台嗰時候自信心減少咗咯。我想問，作為一個歌手，今日仲會唔會經歷呢啲嘢嘅咧？會啦。係啦，但係你又歌手就係因為有個專業喺度嘛，你唔可以俾人知，就算你嗰下好冇自信，你都要揾啲方法掩飾。咁你會點樣有啲好自信嘅表現咧？呃人嘅啫，其實可能攞嚟。都有少少方法嘅，咁但係唔係萬用咯，即係譬如有時可能同台上台下嘅觀眾 interact 下咁樣，咁但係呢個已經係一個 establish 咗嘅歌手先做到，因為要啲人真係認識你首歌。升 con 嘅時候係啦，咁你升 con 有時唔會話，喂大家一齊唱咁樣，冇人。即刻企喺台下會覺得。係啦咁樣啦，跟住係啊，咁就其中一個扮到冇事咧，就係好嘗試，即係好投入，眯埋眼，即係進入自己嘅世界咯，即係唔好嘗試去將你嘅嗰個世界令到，即係或者你唱嗰首歌要，你而家要明白我，唔使你唱俾自己聽先，即係我可能咁樣咯，眯埋眼，即係或者耷低頭又好，因為我好多時都會用呢招啊，因為我覺得耷低頭去唱歌，可能嗰個 energy 淨係唔發放得好大咧，其實有時候都係一個好睇嘅表演嚟嘅。你唔講我都唔會覺得你嗰下原來係即係驚緊或者咩？可能係驚緊，亦都可能係投入緊。係，但外人睇就應該點都係覺得你係入緊個 mood。係啦，所以有時係啊，即係會可以幫到嘅。我覺得呢個係咯，同埋其實擺翻學生身上，你喺台上面係咪眼幾秒咁？你定一定人哋睇又好睇，好似都真係幾幫到嘅。係有時我成段合埋眼添啊！即係反係啊！你合下咧，你就會發現，咦唔係我真係投入到喎。跟住然後你就會覺得擘大眼反而唔係好啱數喎咁㗎。有時唱下會係啊。係嗱，跟住最後一條啦，呢個咧就調翻轉啦。頭先我就問自己驚點樣影響自信啦，拉尾一條就係問其他人對你嘅眼光點樣影響到你嘅自信。主要係別人嘅評論咯，一定係㗎啦。即係譬如。即係又要翻學生時期啦，即係如果你參加咗一個升 con，你唱完之後衰咗，咁台下啲同學平時就取笑你啦，笑足你一年，咁你一定係冇信心㗎，你一定會覺得我唔會再參加㗎啦，咁樣。咁對於外人嘅評語或者有啲目光，我諗同你今次呢首歌都有啲似，我覺得你都未必係應該咁樣講。面對呢啲嘢，你洪嘉豪嘅方法就係揾個渠道抒發咗佢。我唔知今次首歌你話你自己寫係我嚟俾個機會自己抒發，係咯，唔係啊，因為你講嗰個係信心，就一定會俾人目光動搖噶啦。如果只要你係做得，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就係，都係靠大家講出嚟咯。有好多嘢，即係譬如嗰個歌手唱得好好，咁大家講下講下，其實佢即係咪真係咁好又未必，但係嗰個歌手唱得唔好，咁又係咪真係咁唔好咧？又未必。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就冇乜中庸之道啊。咁所以就。有啲歌手就好心理好強大嘅，即係佢知道自己相信自己得，咁所以其實都好睇自己嘅心臟咯。咁但係我唔係嗰啲好超級強大心臟嘅人咧，咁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冇信心，你因為別人目光而令到你自己冇信心咧，都係你可以試下轉化，係都有啲推動力嘅，可能係係咯。最慘我就係覺得咧，你有冇覺得外界成日覺得你係一個好大心臟嘅人咯？我冇喎。冇啊！我覺得外界好似覺得洪嘉豪講咩都唔緊要㗎，但我覺得呢近年係 kind of 見到你軟弱嘅一面多啲嘅，真係㗎。唔係阿妹係嘛？佢一唔知點算就揾阿妹幫助可以。同埋咧，啱啱我諗起你除咗即係唱歌之外啊，咁你呢幾年跳多咗舞㗎嘛？係啊！你跳舞呢個你個心路歷程係點嘅咧？你一開始係唔想做呢件事，然後慢慢變成，我覺得你而家係有少少冇乜所謂嘅，係咪咧？唔係，我覺得即係令到一個演唱會嘅視覺豐富啲啫。一開始抗唔抗拒嘅？但係你我對做 show 跳舞唔抗拒㗎。但係我覺得無情白事要跳舞就抗拒咯。呢樣嘢又可能比較好啲喎，因為即係嗰個體諒個包容度會大啲嘅，因為你即係啲人本身可能知道你唔係真係跳舞嘅人咧，咁你有誠意一路有進步，咁其實就我覺得都幾好噶啦，係咯，即係其實你每一次演唱會要排一隻新嘅舞，其實都唔容易嘅，所以都係誠意咯，咁所以大家睇得到，咁呢樣嘢我諗都已經會對於一個唔係跳唱歌手嚟講都收貨啦，咁咯。哦，有呢一樣即係叫做
新嘗試嘅，我會話以退為進啊，係啦，以退為進。係啊，我覺得同學仔，你哋上星 con，你哋都係學生啫，唔係歌手，係啦都係第一次。係啦，其實同洪嘉豪跳舞好相似，即係你覺得你啲誠意，同埋你係有容錯嘅，台下都係同學啫，咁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啲自信翻嚟咯。係咯，同埋有啲就係即係譬如你跳舞、唱歌又好咧，你捉到一兩個 point 去令自己相信咧，即係譬如我跳同一隻舞同 MC 跳同一隻舞係兩個 style 嚟㗎，完全係兩個性格嘅人嚟嘅。係啊，咁但係我唔需要去同佢一樣咯，咁佢都唔需要同我一樣。咁你揾到一個 point 就係我覺得咁樣係好睇啲喎，我覺得咁樣喺個鏡度我自己都好睇啲，或者我覺得呢個字咁樣唱係我認為係我相信係咁樣唱，即係其實好似嗰啲人咧演戲咧，你係要揾嗰個自我修養喎，呢啲係演員的係咪啊？你要自己去 create 一個角色嘅 form 啊嘛，係啊，咁所以你自己 create 到你捉到一兩個點都可能會有幫助咯。完成咗啦呢個口語，你又評下口語嘅 test，你覺得點樣？我覺得自己就冇喺呢個 syllabus 裏面成功達到 syllabus 要我達到嘅東西咯。其實都或者會係，但係我覺得就算答唔到都好，呢一 set 問題我都係一個訪問咯，即係答咗個訪問咯。但係真係即係因為嗰啲 syllabus 即係你知啦，佢哋一定係話我認為喺呢個唔知乜乜乜有啲一定要有啲字眼一定要得講到噶嘛，你講唔到啲字眼會扣分嘅。你話呢個係咪一個錯？即係好唔彈性嘅教育制度咯，有時有呢啲位又係啊。不過又咁講，我覺得咧，即係考試就用考試嗰套啦，即係好目標為本地，你要得分。但係如果呢隻問題你真係拎出嚟同對方傾偈咧，你用翻考試嗰套答嗰個人，其實交心唔到咯。但係我哋頭先咁樣答咧，其實係都係叫做 kind of 有用嘅。係啊，所以嗰個考試都係訓練你可能第時喺職場上嘅一個 presentation 嘅能力啊之類咯。係未必係同朋友溝通嘅能力啊，只係目標 oriented 多啲咯。係，但係我覺得係 good 嘅。今日仲用呢一個諗唔到可以做到訪問，係好好啊，係啊，估唔到可以黐線咁都可以。準備咩素材咧？我哋準備 DSE 咁嘅題目先咁樣，跟住揾呢家歌手去講。主持人幾懶做功課？好嘢，唔係呢個唔懶啊，幾好啊！唔懶啊，哎呀，真係客氣啊，加翻幾分俾你先啊，洪同學。唔該晒，拜拜。係5星星，拜拜。